作為立法會議員呢，我自覺都有使命呢，係對內秉持民生無小事、為民請命嘅理念啦。但係咧都要主動為國家發展大局咧作出貢獻嘅。咁所以好榮幸呢，上年呢，我有機會作為立法會議員啦，要去聯合國嗰度發言啦，對外參與國際發聲嘅工作嘅。咁我哋香港都要主動對接15規劃，做好內聯外通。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咧喺唔同嘅崗位上面咧都可以做好聯通國際嘅工作嘅，説好中國故事。例如政府對政府啦，商會對商會啦。咁我哋勞工團體都可以對接勞工團體嘅。咁而我哋立法會啦都有議會聯絡小組。咁梁君彥主席咧喺上一屆啦都多次帶領我哋議會聯絡小組，提升咗議會對議會嘅交流工作。咁頭先都聽到兩位嘅我哋主席嘅候選人咧都講明會繼續帶領我哋議會聯絡小組外訪嘅。咁我想問得再具體一啲，係點樣去拓展空間，令到我哋嘅議會可以更多咁樣去參與國際合作嘅工作，更進一步咧發揮背靠祖國、聯通國際嘅優勢。陳振英議員。多謝陳議員你嘅問題啊。如果話組織議員外訪呢，正如我頭先講呢，我哋一定要揀時機啦，亦都要揾好個地區，咁先至達到最終個結果啦。咁其實呢，我覺得我哋呢，首先呢，就日常亦都要做好我哋嘅接待國際訪問團嘅工作先。咁呢，同時呢，頭先阿 Sari 都提到呢，我哋都係相當認同嘅。每個議員應該呢，就利用好佢哋自己，因為香港係一個信息自由流通嘅地方啦，華洋共處嘅地方啦。你哋可以用大家自己嘅平台，例如社交媒體啦，我哋參與一啲大型嘅國際論壇啦，一啲國際嘅講座啦，將我哋親身嘅經歷啦，同埋我哋香港而家達到嘅一啲成就啦，或者係指標啦，譬如我哋 IPO 集資全球第一啊，李維宏一定議員一定會講啦，我哋個國際排名嘅，咁呢對外客觀講好香港呢啲事實。至於係咪通過外訪形式呢？我知道每個議員呢其實都有自己不同嘅對外影響力。我哋外訪只不過就係集合所有立法會議員嘅共同力量，咁咧關注度係會高啲啫。但我相信就算單一板塊、單一政團或者甚至幾個獨立議員去出訪呢，一樣有機會達到同樣嘅目的，而敏感性可能比我哋成個立法會議會聯絡小組委員會去呢係嚟得更好嘅或者靈活嘅。咁亦都我希望咧，通過立法會咧要組織一啲活動咧，帶領社會各界，特別一啲專業同青年團體咧，踴躍去參與一啲國際嘅交流活動，透過呢專業團體同埋青年嘅親和力咧，去促進同當地嘅一啲互動合作。咁我相信咧，咁樣去講好我哋嘅香港故事同埋中國故事咧，都係一種辦法嚟嘅。李慧瓊議員。非常多謝你嘅提問。我諗咧就我都留意到好多議員咧，其實喺説好故事方面咧，都係已經長期係去喺度推動同埋親自參與嘅。咁我思考咧就係如何讓立法會更好支援不同嘅議員咧，係説好故事。包括係適時嘅資料啦。因為大家都需要好多嘅資料彈藥啦，去回應一啲抹黑或者咧係説好故事。另外咧就係亦都同特區政府咧保持溝通，因為特區政府亦都咧係好希望社會各界特別係議員啦，可以喺呢方面咧擔當更積極嘅角色。如何咧讓議員掌握最新嘅信息係去説好故事，呢個第一。第二咧，立法會除咗外訪之外咧，其實香港係一個高度開放嘅城市，我哋亦都過去主席帶領底下咧，我哋有同 CG 啦定期會面。除咗係大一年一度嘅會面之外，有冇可能有一啲細範圍嘅一啲嘅 CG 嘅會面，讓到特別係一直做開呢方面工作嘅議員都可以參與？另外有啲外國嘅媒體，如果佢係想揾議員係去回應嘅時候，立法會支援方面可唔可以都特別係讓到呢啲線
現場嘅議員呢係去作主動回應，我覺得都係可以考慮嘅方向。咁我都係好希望呢，喺新一屆更多議員呢係可以主動説好香港故事，説好中國故事，特別係參與呢一啲外媒嘅forum 啊，或者係一啲訪問，唔係即係一啲電視嘅訪問等等。咁另外除咗係外通咧，內聯都係重要嘅。我哋要讓內地嘅城市咧都知道香港最新嘅情況，希望做招商引資啦、引才方面兩方面都做。時間到啦。